食就有罪咯，因為你殺咗呢個魚又唔食，唔好咯，一定要食咗佢。如果係死咗，如果係生咧就養咯。開咗隻肚，洗下。好甜㗎啲魚，因為佢新鮮流上嚟咗嘛，好緊要甜啊！你哋真係未試過，呢啲壽司真係一流啊！你喺壽司館邊度食個魚都食唔到咁樣嘅味，因為新鮮嘛，要佢捉上嚟就攞嚟燒，好靚啊味道。睇下先。呢個屬於係嗰啲水馬騮咯，十八騮啊。水馬騮。應該就係十八騮啦，好耐都冇捉過咁樣嘅嘢。嗱，我哋又攞一個 gas 爐燒。首先未燒之前咧，我哋放多少鹽咯，最緊要帶鹽嚟。索啊，最緊要帶啲鹽嚟。有啲味咯。呢啲鹽亦都可以做好多嘢嘅。如果你捉到大條魚多，你食唔晒，你就挖晒嗰啲腸，係咪？挖晒嗰啲腸湯乾淨嘅，你攞鹽揦住佢咧，可以頂得好多粒鐘啊！你可以頂到攞到翻屋企嗰度食。而家我哋搞掂咗啦，我哋就開始燒啊 ready。燒咧，我哋要暈船咯，燒到要暈船咯嚇。唔好話燒一笪位咯，燒到要暈船。你咁樣燒法咧，就正裝嘅魚嘅味啊，正裝啊！你從來未食過咁樣嘅味道嘅，真係。跟住又襟飽咧，而你咁樣食好襟飽嘅，佢 protein 好夠足啊！你冇睇咁細條啊！我哋一人刮一啲肉出嚟啊，好飽啊，可以整1-2粒鐘到。嗱咧，有啲香味咗啦。有啲香味咗，差唔多可以食噶咯，唔需要話燒到佢熟啊，因為佢係好新鮮嘅魚嚟㗎嘛，好香㗎，香。抱出嚟，抱。嗱，你睇到冇？燒到佢嘅眼差唔多突出嚟啊！可以就可以食咗噶啦，熟晒噶啦。你再耐啲咧，佢熟個頭就唔好食噶咯。嗱，好靚嘅。OK， 你睇到呢個石頭冇？你睇到呢個範圍冇？呢度濕㗎嘛？呢度乾係咪 ？OK， 就叫做 OK 咗噶啦，可以食咗噶啦，好咗噶啦。OK， 而家我哋食啊。聽先。我哋食呢啲咁新鮮嘅魚，我攞手指公刮，手指公刮起個肉咯。嗱咁樣刮，哇！哇！嗱，你睇到冇？嗱，刮到啲肉出嚟，睇到冇？嗱，睇到冇？睇唔到。你食幾啖啊？好夠飽㗎，因為佢嘅 protein 實在太緊要啊！新鮮嘛。俾我啫。而家到你。哇！你係嗰邊咯，到你嗰邊，轉嗰邊。嗱，試下。哇！好夠飽，好夠甜啊！好夠甜啊！又有味。嗱，見地方嚇。哇！正啊！
嗯，正。你冇刮隻骨，啱啱刮係肉好夠嘅咯，呢度可以當係一餐咗喎。呢啲真係認真新鮮啊！多多攞啲買唔到啊，街場。正啊！食晒啊！睇住唔好咬到骨，好多骨仔，淨係肉就夠啦。OK，呢度凍啊，呢度凍啊！啊，用我嚼佢嘅頭啊！嗱係咯，睇到呢條啊！哇 Tastes like 甜啊 heaven。說甜甜哦。正啊！嗯。The freshness Right from this river。Yeah。正。我哋仲有3條喺度㗎。睇下。但係佢仲係生咯，佢仲係生咧，我哋就盡量唔好去食佢先咯，佢仲係生。如果係死咗就冇變咯，食。好啊，好大下。仲有3條啊，2條18撈咯，1條吉螺。啊，我哋放氧氣咧，放個氧氣養住佢咯。OK。 Alright, subscribe guys. See ya.